家好，又係我港車北上小新啊！今日咧，我嚟到深圳咧，係呢個汽車嘅改裝大盛事係咩咧？就係呢個九州汽車生態博覽會啊！咁啊，有咩特別咧？嗱，特別就係多同埋大啦。因為咧，成個博覽會裏面咧，我哋有分咗16個展區嘅，每一個展區咧都有唔同嘅主題嘅。咁啊，喺我後面咧，大家可以睇到啦。其實咧，今日咧，呢一個博覽會裏面咧，係已經係分咗有好多，譬如有講音響啦，嘅汽車嘅照明啦，跟住底盤啊，一啲二選品啊，或者係一啲嘅電子產品啊、貼膜啊、改裝啊，改裝都有分內外嘅改裝或者性能嘅改裝啊，或者一啲嘅越野車啊，或者露營車啊，咁啊亦都再有咧嘅輪胎啊、嗰啲鈴啊、嗰啲配件啊嘅全部嘅唔同嚟自全國唔同地方嘅廠家嘅一個大型嘅展覽會。咁係每一個主題係一個展館啊，所以咧今日咧就同大家睇下咧有啲咩嘢可以好睇啦。好，我已經嚟到4號展館啦。咁而4號展館咧就係講汽車照明系統嘅。咁但係咧，我今日咧就唔會花啲咩時間落去睇啦，因為咧就其實我對呢樣嘢暫時咧係冇乜興趣。咁嚟到呢一度咧，我覺得最主要一樣嘢，你要清晰自己想睇啲乜。咁如果唔係咧，你行幾日你都行唔完嘅。好，而家我去到5號館啦。5號館呢邊咧就係好多一啲嘅電子改裝嘅設備啦，電子設備。咁啱啱我見到我車有部車，不過人唔知去咗邊啊。咁佢部 Watch 咧就係應該係裝咗個中門嗰個腳打伸縮腳打。咁啊，跟住我覺得都幾有趣喎。咁啊，因為佢呢隻車型咧就應該係香港先有嘅，大陸冇嘅。咁所以其實都見到咧，而家內地咧有好多佢都會開發一啲嘅配件咧，都係俾香港車用到嘅。咁啊，跟住咧另外就譬如話啱啱見到部 Model Y 啦，嗰個貫穿尾燈啦，咁啊呢啲其實都係我部車都裝咗嘅，即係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嘅產品啊，佢哋都會有擺喺度啦咁樣。咁啊，其實好全面㗎，有好多唔同，唔係淨係單獨咧係適合國產車用嘅，或者係國內嘅車用。其實有一啲嘅配件咧，其實香港嘅車都可以用到。咁啊，所以有陣時咧過嚟望下都好。好，嚟到呢個展館咧，咁因為呢個展館係咩咧？係呢個貼車衣同埋呢個係轉色膜。咁啊，其實車衣同轉色膜咧，咁我又唔知點解咧，就好多咧車模會喺度喎。但係其實講翻啦，車衣度咧，其實佢有2個展館嘅，2個展館咧都係講呢個車衣同埋轉色膜，咁所以可以睇到咧，其實喺內地咧可以選擇嘅品牌咧係非常之多。同埋呢度咧，我亦都睇到喎，好得意喎，佢有個比賽喺度喎。佢個比賽係咩咧？就係貼車衣比賽。好，我嚟到呢個咧就係貼車衣比賽嘅場地啊。咁啊睇到咧，其實咧都應該佢啱啱比賽完嘅。咁啊，全部同一款車，跟住就需要咧可能喺指定嘅時間係鬥快咧將個車衣貼好。咁啊其實原來咁都有得比賽嘅。不過我又會覺得咁先睇到咧個師傅嗰個手工做得唔好啦，咁或者佢用嗰個車衣嘅品牌究竟個質量做得好唔好啦？咁啊呢個大家都可以望一望。好，嚟到7號場啦，7號場咧就係一啲商用車啦，有啲充電樁啦，或者而家新能源車嗰啲電池咁啦。嗱，呢套咧我就唔花啲咩時間啦，因為都攰攰地啊，我都想飲杯咖啡啊。好，行咗半日啦，都仲未行到一半嘅展館啊。咁啊，其實今日咧相信咧仲要有好多嘢可以去慢慢睇。咁但係我諗今個視頻咧先到呢度啦。咁大家記得關注同埋點讚，我係港車北上小新，多謝大家。